大家好，又係我賽斯啊！咁我今日咧就會再玩一次咧，就呢個蛋仔派對。係啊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嘅主題咧，咁我哋今集咧第2集。咁咧就今集咧就睇下跳下一啲單人舞咯。咁跳下嗰啲單人舞都好好嘅。係啊，我就入緊去啊。咁我就登錄翻我自己呢個樣啦。爆炸呢個頭。What？先啊，呢個叫做 Johnson No。喂！抌低咗佢。咁啊，呢個問答題我哋上一次咧就玩咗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，我而家就呢個音符咧就加速噶啦。咁啊就跳呢隻單人舞。我呢首歌咩歌嚟㗎？呢首歌叫做《蛋仔成團曲》。咩都係良好嘅，好快就完啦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我哋就退出啦。咁啊，呢隻係蛋仔舞咯。我先睇下有冇啲咩先啊，農場。我而家喺蛋仔度，我要拍風杆，我要下載呢一個地方。我要玩下遊戲啦，不如我哋就好啦。咁我哋咧就今集就玩完啦。咁啊，就跳完一隻舞咧，都覺得有啲攰啊，我自己個人啦。OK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